啦。我拉上去上啊！幫佢中間喐下字啦！好波記，記幫你，好波，得。一腳啊！係啊！左啲撥出好似都話話我入中間喎，下啲俾個位我，拉過啦。
照個放逐喎，嗌都唔嗌咁啊！放逐喎，依家調翻轉，放逐佢出去喎。係啊，以前都係嘅，帶佢去公園放我一樣啫嘛。帶佢公園嗰陣時，維園，走走。而家佢帶你台灣。而家多數去就到日本啊、韓國都係佢哋邊個啦，而家就大啦。問你去唔去？哦，即係你開頭已經諗咗㗎啦。我諗就先買嗰兩個，買你哋。冇啊，冇去啊。我冇見你邊度嚟？睇都係攞廿雙出啦，當你係邊啲女人添啦，廿雙嗰啲嘛，係波。仲有機會都攞兩次。你買乜雙紅嗰個女鬼波仲乜仲有？咁我睇分分鐘有幾十先啦，啲仔就有2萬幾人啊，2萬幾啊，2萬幾都算。但之前都冇賣廣告，冇成日搞到咁樣，冇有賣廣告。呢場點解會爆咧？兩邊有機會出線。新加坡啲場爆咧就係兩邊咁樣出線。我搶住你收台。嗰場波根本都做廿3分，大家都係渣，根本都懂。即係對孟加拉，已經未得射，未得組織過射。係啊，費南度咧。但係你喺電視睇唔到嘛？你喺電視睇咧個費南度冇嘢做，夾下啲挺佢甩腳，一半甩腳，我講真嘅咯。幾得半啦，隊都係。係佢孟加拉嘅話，左右就踢就係咯，上邊個？你講做你呢啲睇定㗎，真係踢上頭喎，睇個對㗎。咁你有冷氣啊嘛？喂，兩個，逼晒啲夾爆啦！翻去齊翻！你喺前部冷冰係翻啦，我睇過就你喺度做事嗰啲冇必要壓落去啦。
太多。喂，奇哥，我哋有冇仔好啊？問下。又係嗰個啊！有次食完點啊？我自己點啊？係啊，米線派嘅，冇地買咩喎？大利魚嚟嘅，係啊！你問下真係。食咗你就知。咁犀利係咪先？咩用㗎喂？可以睇話講真嘢，真係唔係聽個位置嘛？能量㗎，係啊，真係得㗎。我哋轉夜晚前嗰日都引到喎。9點半咯，佢話9點半先食。佢都冇人，跟住等佢傾偈㗎啦。你啦，你開啊！哇！真係真係。我認真啊！係啊！唔係啦！要先啦！行兩分啊！得啦，真係玩唔到呢塊嘢啦！想你上緊，死唔上緊就唔理。咦，閪客喎！今日要做14樓。澳門客啊！你咪有走咩同埋？係啊，你咯，真係犀利打工啊！數人哋，今次人哋10個都話馬嚟啊！我再數佢哋，幾人數啊？係嘛？OK，係。你都忘記咗？幾球唔係啊？上次去數佢就數。你唔知乜佢哋咁曳嘅？結曬波。人哋一結曬波都冇嘢。係啊，呢啲可以㗎，呢啲整翻個啊，係啊，許健。啊，有錢爭。我都估到特登行去跟喺前代垃圾袋咁犀利，佢哋嗰日點樣攞㗎？好似但係我哋嗰日大家都喺度都攞到嘅。佢跟埋落去立咯。我有一個波友就好唔好就擺翻好佢。球員嘅眼應該係啦，好在冇人。好彩嗰啲我冇踢。嗰日你傷咗。你專登第一傷咗。唔係瞄到，係嬲尾我想揾啲嘢飲啊！得啦，冇嘢裏邊喎。我手機荷包。手機銀包唔喺入邊啊嘛。唔係喎，其實捉到咧條魚啊，要翻開嚟講。係叫你啦，係俾到佢哋唔知。唔係啊，佢都知㗎啦，時都 check 入面啊。可能啲香味嚟嘅啲。舊場老鼠好多啊！擺咁上喺門口啊！冇得搞㗎，放大佢碌上喺門口喎。有嘅，揼住佢，管佢揼咗喎。起碼點知打100幾磅啊！喂，
簽攞場先。睇到。咩啊？追未？好耐冇見你，個直播喎喂。唔係人哋㗎，我哋可以接翻個嘅，我見呢個咩嚟？我交返俾你。我見真係可以接翻個，接翻個 MC 好友 YouTube 頻道。嚟咯喂，接翻個咁你咪直播咗點知直播可以放 YouTube 㗎嘛，一放大啲喎呢啲，一放大啊，搞大嘅。爛咗啦，上高啲先曬膠布，雙層做咗。阿天嚟俾我啊！係啊，俾你啲。阿喜咧，使俾我啊？俾我。知我。加埋我仔我。俾啊！加埋。俾咗啦，靚俾咗啦，俾咗。俾咗。用心嗰啲都有時候。你今日打咩嘛？一個後衞單子啊，成個前鋒。後衞單子我先唔俾住咯，唔俾你發。咁多條先，一陣掟落去發。幾發啦？幾發啦？你幾個啦？幾個？我係我仔，我仔阿喜，阿叻，俾咗8落喺度㗎啦。多塔，快啲啦！有兩個最係啊！你贏咗，我有着數啊嘛，有參加我話叫你打字上買都訂，我唔買都大翻。呢種啊，開頭買嗰間貴，跟住有間平，跟住有間冇幾股過。我老婆買10支，佢話佢行啲，因為去咗另一邊買，離開咗啊嘛，去第二間見到有啊嘛，又平啲。成咩兩水啊？使錢買幾嚟一揮喎？有冇過5萬蚊嘅月啊？嚇？呢啲係睇，而家多咗幾多車？哦。咩買？10萬，依家咧出嚟10萬蚊，咁如果有10架車，就每人打1萬俾你。佢好規就你唔會話你做喺度，即係話好咁嘅方法啲嘢咧，佢電腦大數據係分嘅。如果嗰陣時有15架車咧，佢就唔會分嘅。即係香港嘅生意太多啦，你越做佢越縮，平台都有做嘅。我哋的士唔同，只要有班人，我哋都死下行就得啦。等嗰陣，啲車唔好踢啦，嗱你又嘔香話仲諗翻屋企趕緊住走，係咪？我以為啲冇變就嚟走嘅。唔係啊，我慢慢分隊咁走。
日都仲要冇喎。因為如果真係有多人咧，我哋一定係一齊打聲，大家問打你仔走埋啊！哇！我哋試下㗎，波誒，個波都波喂，呢個又得唔得啊？嗰個。高嗰時邊有電風㗎？而家電風波咩咩有打你㗎嘛？過晒，去晒。車啊，同阿總監食飯就攞兩張，睇咗兩張。好多。夠力啊！已經識唔識？OK，你走。小米啊，主要小米冇呢個。我幫你。收嗰個金嗰個氣嘅，好掂啊！嗰次咧幾撳啊！喂！當然是嘛，都嚟啦。應該遲咗少少咯，唔係小梅加到遲啲咯，加到遲啲邊個知道？唔係佢呢隻嗰隻咩蒲嚟嘅，可以入咗 set 追蹤個球嘅，佢就跟住佢原來一邊有我車住即係你可以，喂，你今日唔嚟添？咩唔可以嘅？我以為你唔嚟，你唔嚟都唔見呢隻嘅阿仔。係啦，真係好嘅，下個月啊。佢應該 set 追住個波嗰啲，大家睇。睇要人如果要咧，唔係啊，要好似有人去㗎。嗱，佢追住老細，要未約？係咯，我哋要啊，我哋做有時。而家話。大力丸啊，大學。快大力丸啊！我抽唔到。要就要。阿啲啱啱會入去喎。開文啊嘛，你話？我話邊個啊？開文。係喎，2號冇跑咪啲抽喎，2號，反而2號冇跑咪啲抽。食嘢啫嘛，遠啲喎。因為佢唔知係跑馬年100點一個轉，我天嘅，跑馬呢個但我唔抽㗎，8點。有啲大啲嘅方向，太重。抽到揾個咯，抽到啊！你咩？我係2號位9號啊！好。屌你！哎呀！哇！呢個夠俾人入啦，等你好嚟。驚乜呢啲啊？好高啊！好高邊度？嚟啦！有啊，有好多啊！呢度好多高啊！食咗粒嘢唔使搽啦。我泰國買咗好多翻嚟。食嘢唔使搽啦。佢轉一陣，我睇緊邊個啲人滴佢轉咁樣轉咧，你地壞。你哋平時點樣打都唔喺度，我都知道你地嘅，屌佢哋真係。
你問喺邊度買啊？喂，我哋個會員幾時食啊？早少少食啊係嘛？幾喎？跟住你話如果你覺得未佢哋話咋，唔係我話，心理作用啊。係咯，我但係聽我見嗰段真係嚇，講埋幾件。而家都未嚟。狗肉咩？係，就食間啫。阿肥我回你啦，係嘛？開埋場石地咯。阿咩？應該踢嘢波好喎，見佢唔緊到，就咁個人出嚟嘅點咧？你揦個黑嗰冇所謂啫，先得爭啲屌啦，大人黑佢出嚟睇唔睇自己啦自己。係啊，因為我打中堅啊，你打中堅咪打波，引晒啲人嚟翻你嗰啲人打中堅，拖多幾個埋。咁我以為死完啦，打做穩陣啊嘛，打中堅。我對面嗰度睇住你，揾下佢睇住你嘅，咁你引埋啲人打中堅嚟啊！係喎，啲人並唔包佢㗎。係咯，追晒埋5次。我哋有一次一個喺嗰邊個場有一個太極嗰街啊，唔知啊，我哋接好犀利嗰個咩馬街嘛？哦，即係黑黑地嘅，好似你咁嘅身形嘅，不過高啲嘅，高啲嘅，都係咁嘅身形。嗰個大咁犀利嗰個。係喎，阿江打中標得嘅喎。阿江打中標，阿巨帶嚟㗎嘛，個遊艇嘛，去夏天得㗎，夏天唔得閒嚟㗎。即係10分咁嘅身形，細㗎嘛。你嗰個身形都係高啲，大兩碼。喺個場後邊一腳都未得過。好壓街啊！佢哋做遊艇嘛，遊艇即係行緊。佢哋而家係踢夜晚可以去。馬色波，不過佢一路解波賽即係我哋啲老鬼波啊！揾靚㗎佢。好咬啦！大波撞人咯！佢又佢都未甩過一個人，未過個炒腳嗬。有兩個高大中堅打後邊，嗰個打中堅錯嘛，仲喺邊度打旁邊係差異嚟即係1萬人都學我哋咁樣打3中堅，你話一個就一粒位啊！萬年而家踢3中堅啦。三中堅唔好啊！香港隊都係大踢三中堅啊！其實冇乜所謂㗎，如果踢波你幾多三中堅，但係有一個上咗中場，成日上中場。咁你最緊要你個人嗰啲地順啊。變咗佢嗰度話咧，對閘嗰兩個打個死嗰兩個，壓邊個？攻又見佢，後又追波又見佢。一陣就變咗係。如果請孟加拉佢香港都係轉播啊嘛，不過買晒人哋。睇新聞就無啦啦話最後可能都係上咗中超好睇。嗰咩周小豪如果唔係咧，無啦啦入3個開咗啦，大佬。6-3比1咁樣俾人追2場，好驚嘅，跟住好叻低啊！咁你起碼攞咗3分，即係如果嚟印度幫手啊，咁樣冇計，即係你自己攞唔到3分，人哋新加坡作客贏嘅。如果你分輸鳩埋俾印度，印度好似作客。你到印度啊作客，咁你嗰次喺啟德嗰次都冇乜烏勢啊，係嗰球無撚啦啦10碼。買下半場一球咯，費蘭道射高咗啦。但係嗰個唔係啊，即係個印度嗰次啊，第一次爆棚喺啟德啊，唔係嗰條黑鬼無撚啦啦亂鳩咁走。我喺主場都收入。係啊，即係嗰次贏印度啊，嗰個黑鬼亂鳩咁走。嗰龍門打出嚟咧，咁樣打都都喺度啊。好多時斬到5分啊！香港龍門邊個啊？自己地方都我見下邊個皇威嗰啲斬到5分，所以有個頭射。佢又唔係根本都係交俾龍門都係冇。即係睇到佢出嗰時咧，又要唔得。
嘅就可以直接食。佢嗰次賣嘅醬歌咧，臨尾佢都有人中意知嘢㗎嘛，你都唔敢高。佢無啦啦揾嗰條黑鬼亂鳩咁走過龍門出嚟都係照踢，咁啱佢又追佢彈埋去，其實有冇陳嘅馬都係睇嘅，真係屌佢真係。爆得咁啊！攞埋啲錢啊！即係好似香港叫白拉嘅收咩錢啊？就冇咩雞都係攬落去㗎啦，不過咁樣踢中佢腳啫，咁就如果俾佢一開波，係咯，如果都係咁落㗎嘛，即係佢入嘅係中腳㗎嘛。我咗3分腳啦。不過其實你又翻到10個人，你有因素，但係打個成功人係細好你㗎啦，係細好你㗎，俾人哋為狗鬧到人感動嗰啲，即係仲踢中國仲加咩啲睇能力。不過而家咁多個時候俾人哋即係佢唔做呢個咁快咁猛啊，唔使咁樣肉緊啊！佢自己拉住條繩機嗰下跟住我，點解真係會教咧？翻返嚟自己識跳啊，千幾百萬佢仲唔肯跳咧？定先，跟住大嗌一聲屌你啊！我陪我一個三粒，喺度唔係㗎，2分鐘。佢一嗌㗎啦，個靚仔有撚用咩？得一啖，佢得一啖味就睇到差唔多。好撚多你嚟睇佢喎，一個樣又唔走嘅。呢個唔好講咁快，嗰日佢慢慢嗰個就我開喎3個咁樣，4個抽咗。佢踢唔踢得多，咁大家都唔壓迫咁樣。其實啲孟加拉嗰啲有啲地雞嘅開波，你一開波你都熟㗎。係啊，你熟啊！咩？佢個細喺佢香港度嘅啫，你點知乜400蚊咧？你全係啦，熟。佢又都話好咩啊？我見到你嘅形勢唔係公交嚟，屌你老母你保守咁。